個擺列個層面。啱。咁即係我哋今日嚟睇啦，可以插少少講啦。其實就係話成個我哋去了解就係了解咗緊個宇宙嘅結構嘅覺意，就係話我哋開頭以為我哋就係一個由咗黑色嘅波裏邊嘅一個球殼裏邊啫，而家就個範圍遠咗好遠。去到成個一個島宇宙嘅模型。咁但係當然我哋後來又發覺咧，原來嗰啲咁樣嘅一塊塊呢啲咁樣嘅銀河咧，又會有一啲會走埋一堆咧，自己喺度氹氹跨轉。我哋又會咧去跟埋其他嗰堆銀河咧喺度氹氹跨繞住中間某一條軸去轉。跟住再觀察到去到真係20世紀嘅時候，就再唔止嘅。原來每一組呢啲咁樣嘅嘢咧，又會自己咁一轉，係啦，呢就叫做星系團啦，去到就係呢啲咁樣嘅尺度。咁我哋個宇宙就大部分就係空間，入邊就好多呢啲咁樣嘅一組組成或者一團團組成嘅呢啲咁樣嘅銀河。